又係我啦。而家都係咁。工人姐姐包食包住，點解仲要借錢咧？借錢因為你唔教啊嘛，如果教咧唔使借啦，係咪先？哦，唔夠。咁佢哋借錢嚟做咩啊？多數每次攞個入咗啊嘛，個油仔有咯，你知唔知？爆嗰啲奶奶，爆嗰啲萬自己慢慢。啊，唔係喺呢度用㗎，每次喺印尼，陣間有人病打電話，我呀我要錢啊，因為你病咗啊。喺印尼咪好似香港嗰啲人，係20嗰啲醫院嗰啲一定要有錢㗎。咁佢哋喺香港係咪好容易借到錢咧？真係好容易喎，真係。真係有10分鐘，有嗰啲8方就得㗎啦。咁還唔起佢哋點算咧？我哋話係邊個走佬啦？但係走佬翻去會唔會揾到佢哋咧？我邊啲口都揾唔到佢啊！因為係咪嗰邊太大所以揾唔到咧？係啊，地鐵都半屋啦。好啦，係咪等咧？地鐵就半屋咧？